嗱，既然咁啱嚟到又睇下附近樓價啦，呢度就唔係都市藍屏㗎啦。咁啊，譬如下邊呢一個元村新村159萬40平方米嚟咧，就水產啦，哇，夠晒多啊！雖然你未至於到話好似去到海鮮市場咁多，咁但係咧，起碼目測都10檔8檔啊，熱鬧嘅喎。應該係市場嘅側邊嚟嘅，咁啊半戶外嘅，好狹窄嘅。呢度啊賣緊榴蓮啦，23個8一斤。嗱，喺食麵之前咧，睇下牛腩夠多嘅喎，14蚊嚇。嗱，1嚿2嚿，仲有嚿牛筋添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而家咧啱啱過咗朝頭早8點，我所在位置元村地鐵站上邊，哇，超級多人啊返工。因為咧呢度屬於地鐵5號線啊，去珠江新城咧只需要2個站嘅啫。咁所以咧好多人咧打工仔咧喺度住嘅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因為拆遷啊各種原因啊，亦都會有好多廣州老街坊喺度住。我相信咧，即係除咗珠江新城啊，又或者啲旅遊區以外咧，呢度嘅年齡比例係比較低嘅，而並非翻到去西關啊，又或者上一集去到龍套尾嗰啲咁樣咧，大多數都係老街坊嗰種感覺咯。咁今集影片咧，我就會喺元村呢度拍攝嘅。咁另外咧，我仲未食早餐，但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喺前邊見到一樣好得意嘅嘢，嗱就係呢個啦。棵樹竟然生成咁，應該係冧咗啊！咁然之後咧，個個行過咧就呢個行禮啦。好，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而家可能我會先去食啲嘢先。咁啊，因為咧最繁忙嘅時候，睇下佢哋打工仔中意食啲咩啊嘛。咁話說咧，喺疫情比較緊要嘅時候啊，我曾經嚟過一次呢度直播嘅。當時咧喺醫院門口咧，就全部排滿隊喺度驗核酸嘅人啦。咧就喺我右手邊。呢度咧就叫做中山六院。不過呢度未係醫院入口，呢度係淨係停車場啫。行前啲咧，我記得之前疫情啊驗核酸嗰陣咧，日日都要驗嗰種啊，排隊排到嚟呢度嘅，好交關，好誇張。咁另外咧喺元村呢度揸車啊，絕對唔會話輕鬆得過喺西關嗰啲嘅。西關雖然路窄啫，但係車冇咁多嘛。元村呢度咧好多車，但凡有一部 call 車啊、滴滴車咧喺前邊等緊客咧，就會塞住咗嘅。嗱，醫院就係呢度啦。咁啊，之前咧驗核酸就排到呢個位嘅。咁而家就梗係冇咁多人啦嚇。我哋喺度過馬路，過去對面行啊。咁首先見到有個腸粉鋪啊，話勁喎，個名叫銀輝啊，將廣州最好2間鋪頭咧集於一身喎嚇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前邊咧更多居民區嘅嗱，譬如前邊呢度啊，元村2橫路11號大院，而且呢條附近咧，據我所知都有2到3個市場㗎。咁我哋去到睇咗再講，慢慢行下先。嗱，打工仔除咗坐低慢慢食早餐以外咧，當然亦都少唔到呢啲蒸好個包，玩住一袋即刻就走，攞住喺路上食啊嘛，梗係啦，趕時間啊嘛。至於呢邊咧就係一個水果鋪，哇，好香啲榴蓮味喎，26蚊9毫啊，但係睇唔到咩品種喎，青泥黃，上次同老婆食過，好似幾好嘅。我再嚟隔離就藥房啦，就係又講下之前疫情嗰陣咧，呢度排滿隊買驗核酸嗰啲試劑。咁巧又嚟睇下附近樓價，但係全部都係都市難停嘅啦嚇，好似冇其他樓盤喎。係個管理處擺出嚟嘅。咁呢個誇張啊嚇，呢個誇張，係傻嘅。7萬蚊平方，咁係始終呢度係天河區，屬於嗱又或者呢個
啊！呢、個40平方米245萬啊！咁啊睇下租盤啦，嗱呢啲5000、7000、5000都有哇！咁啊係嘅，呢個樓盤咧係佢附近幾乎應該講係最好嘅啦。繼續行啊嚇！呢條路過去好似係4橫路嘅，我哋暫時唔該住，我哋喺前邊行下先。咁慢慢咧，我哋進入呢個天河都市廣場嘅。應該嚟講咧，係附近一個比較大嘅商場，裏邊有啲飲茶啦，又有停車場啦，又有超市啦，又有快餐店啦。咁只不過咧，有啲鋪頭由於太早啦，所以未開門嘅啫。譬如話呢個湘菜樓啦，我記得以前咧呢度仲有得飲茶㗎。咁啊，可能而家因為疫情啊，或者唔知生意啊各種原因就換咗。咁啊，再嚟啊，前邊仲有藍色咖啡店啦，同埋呢度咧仲寫住有客家菜添喎，客家1號啊，特價燉湯13個9咋，睇嚟抵食喎。嗱，我哋喺度仲發現咧大可意飯店喎，係喎，寫住1981喎，咁應該係嗰間大可意嚟嘅。咁我都 OK 喎，原來唔係淨係得啲新嗰啲菜鋪菜館啊餐廳啊，即係譬如好似隔離呢啲食辣菜咁，就唔係嘅，仲有大可意。咁點解咁多人喺元村住咧？一方面就因為拆遷啦，第二方面咧，其實呢度交通幾方便嘅。一邊你就可以過到去前邊行黃埔大道啦，上內環啊，各種都係好方便嘅。另外一邊咧就係中山大道啦，去天河啊，咁甚至乎仲有地鐵仲有5號線去珠江新城係一步之遙啊！嗱，既然咁啱嚟到又睇下附近樓價啦，呢度就唔係都市蘭亭㗎啦。咁啊，譬如下邊呢一個元村新村159萬40平方米，即係4萬蚊1平方米喎，哇，都唔平喎。咁啊，再嚟睇下昌樂園啦嚇，昌樂園哇，差唔多5萬蚊啊，係咪嗱？203萬，佢面積咧只有41平方米嘅。咁啊，大花園嘅佢係，咁啊，仲有呢個東景花園啊，470萬啊，65平方米嘅喎，咁即係幾錢啊？655、630，哇！我唔敢計啦已經。哦，我啱先仲話呢度啲租盤平，呢度啲屋平添啊！睇嚟都唔係喎。其實唔係嘅，因為咧仲有好多嗰種舊屋啊。佢啱先我哋睇到嗰啲咧係樓盤嚟嘅，即係嗰啲居民拆遷嘅時候咧分咗房啊，或者賠償咗俾佢哋喺度嘅，咁啊，所以咧佢哋又攞出嚟出租。面前呢啲咁樣樣，如果你話面前呢啲賣緊6萬蚊1平方米，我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咪？咁我感覺上咧過去2橫路、3橫路嗰邊咧就會更熱鬧嘅，咧跟住啲靚女過去就知道邊度有熱鬧嘢啦嘛，係咪？喺度過馬路。發現咧呢度嘅早餐店啊，大多數都係呢一種點講咧，比較年輕化嘅，可能會係唔係廣府味道嘅鋪頭咯。譬如好似面前呢一間咁啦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行下先。早餐嗰度可以晏啲食嘅啫。去我哋或者去市場睇下，又或者喺市場附近咧多好嘢食咧。喺呢度行咗短短一段時間，我發現咧有幾種鋪頭係特別多嘅，就係藥房同埋水果鋪啊。咁嗱，我係咁分析㗎嚇。咁有人買藥，即使話佢哋夠多人住啦。咁咧通常嗰啲後生仔啊，或者甚至乎佢哋冇醫保嘅話咧，佢哋係唔會睇病，一冇時間。因為你去睇個醫生咧，時間好長啊。你牙痛咁去藥房買啲藥就得啦，係咪先？咁第二，甚至可能佢哋係冇醫保嘅。咁啊，唔似話我哋本地居民或者一啲老人家，我爸媽嗰啲咁啊，有少少唔舒服去醫院㗎啦，係咪先？你有醫保點解啫？有時間排下隊。咁啊，第二個咧就係水果鋪，可能佢哋咧會好晏先收工，
有時候可能會喺公司裏邊搞掂咗佢哋晚餐咁，但係冇水果喎，冇水果對身體健康不是那麼好啊嘛。收工翻到嚟買水果食，咁當然咧呢啲就係我嘅愚見嚟嘅啫，唔知啱唔啱嘅。嗱，係咪？我冇講錯啊！啱先見到幾間鋪頭咧，都係嗰啲最緊要快嘅早餐店嚟嘅啫，就冇機會俾你慢慢坐低慢慢嘆嗰種嘅。咁我哋就繼續行啦。我記得市場咧就喺前邊嘅，而且咧大家睇下好多老街坊咧，佢哋都係攞住啲袋去前邊買菜嘅，咁應該就冇錯。咁至於鏡頭轉過嚟右邊呢度咧，其實就係中山六院其中一個入口嚟嘅。如果你係揸車嘅咧，佢應該就喺呢個入口入㗎啦。咁你喺醫院對面係最多呢啲鋪頭㗎啦，賣啲日用品，賣個桶啊，賣啲帆布床啊。因為咧，如果佢有人喺要喺醫院度住院嘅話咧，咁陪伴嘅家屬咧就要買定啲桶啊、盤啊、床啊入去陪佢醫病㗎啦嘛。我記得咧上次直播嚟嘅時候咧，呢度附近好似好多燒臘檔嘅，但係今日嚟到咧未見到有。應該再行少少咧，我哋就可以去到市場㗎啦。咁啊，跟住靚女去市場，終於發現呢間鋪頭啦。咁咧喺基樓下道附近咧，有佢哋嘅唔知係分店定總店啦嚇，即係嗰啲麵底好好食，但係咧環境就好一般嗰間。咁啊人太多，我哋等等先啊，等等先。點解咧？斜對面就係市場啦，我哋先去市場趁下熱鬧先。甚至乎隔離仲有都城嘅喎嚇，都城咧食早餐其實都係唔錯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喺呢度進入市場啦。咁嗱，好多街坊咧一袋二袋攞住啲菜出嚟嘅。我記得呢個市場都幾大嘅，同埋好似係半戶外嗰種嘅，似地翻到去赤崗嗰個市場咁咯。市場邊咧又有呢啲早餐鋪頭啦，今早6點啊，即係嗰啲蒸好包嗰啲鋪頭咧，行過你就買就得噶啦。佢個鋪頭寶號個諧音咧就叫今早6點，即係朝頭早6點咁解。咁至於繼續往前行呢度咧，就賣雞嘅，賣光雞。暫時未見到有豬肉喎。嗱，呢度賣緊光雞，嗰啲雞啊一隻隻咁樣吊住喺度賣嘅。繼續往呢個方向行下過去，市場係整潔嘅。咁你話同西朗市場比咁，梗係冇嗰啲咁大㗎啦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咧，仲賣緊嗰啲凍肉啦。嗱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如果咧淨係一個好多城中村嗰啲市場咧，朝頭早絕對唔會有咁旺，因為大佬啊嗰啲人全部出晒去做工㗎啦嘛，趕住翻工㗎嘛。咩朝頭早嚟得買餸嘅咧，都係當地居民居多嘅。阿姨揀翻條白瓜喎，3個半啊，白瓜有得賣啦已經。咁啊，隔離仲有白瓜，呢度賣2蚊添嘅喎。再嚟水果啦，咁暫時睇上去價錢都合理啦，4蚊雞嗰啲金就佢幾靚嘅。呢邊係貴啲啊，6蚊，係企理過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到嗰種嘅咯。咁前面繼續賣菜啦、賣肉啦、賣魚啦，市場唔算話勁大嗰種嘅，但係一應俱全樣都有啦。
中山脆肉鯇喎，正宗喎，搞到心都喐，想同佢老婆去轉中山添。不過咧，我哋又對於脆肉鯇不是太喜歡嘅，太硬啦。哇！再嚟咧就水產啦，哇夠晒多啊！雖然你未至到話好似去到海鮮市場咁多，咁但係咧起碼目測都10檔8檔啊！咁啊而且價錢咧有平亦都有貴啊！嗱，佢好似呢度仲有龍蝦賣添，咁啊奄仔蟹啊201蚊啊，生蠔啊蝦啊各種有啦，貝類啊一應俱全，有平亦都有貴，甚至乎鱷魚肉都有啊！咁至於呢邊咧，亦都係啦，咩啊，聖子王啊、花甲啊、鮑魚啊，全部都有。室內部分我哋出嚟戶外部分睇下啦，感覺上戶外部分比想象中少喎，但係咧外邊就賣水果居多嘅，唔算話非常之狹窄嗰種啊。嗱呢一行啊，全部賣緊水果，嗰度咧賣緊榴蓮啦。山竹啦，我見到呢啲都係泰國啊、東南亞運過嚟嘅啦。咁啊，仲有提子啦，仲有咩啊？前邊有啲靚女喺度買緊衫啦。咁啊，再嚟呢度咧，應該係一個人行天橋嚟嘅。對面過去應該係黃埔大道啦。我哋睇下先。所以咧，啱先我講啊，就話喺呢度四通八達，就係有原因啦。咁樣一步之遙就嚟到黃埔大道啦。不過睇下係咪先嚇？冇錯，呢度就係熙熙攘攘嘅黃埔大道。咁然之後咧，喺呢個方向過去咧，就可以去到天河公園㗎啦。嗱，點解我話員村呢度地理位置係比較優越嘅咧？佢生活指數低就不在講啦。你睇下正前方一過去咧，就已經係珠江新城嗰個方向嘅嗰啲高樓大廈，有啲仲喺度起緊添啊！嗱，啱先咧，我咪睇過一啲比較貴嘅樓盤嘅。嗱，呢度又有啲比較平嘅樓盤啊，可能以前一啲房改房㗎嚇。譬如啊，員村三橫路，因為佢冇寫樓盤名，我估應該係一啲以前嘅房改房啊。但係咧，佢已經加裝咗電梯嘅，300萬有走，70平方米，咁即係圍到4萬蚊到啦，係咪？咁啊，至於嗱右下角嘅瑞東小區啊，460萬，差唔多100平方米嘅啦已經，咁即係平均4萬零蚊啦，4.7萬到啦。鴻運花園都有喎，嗱平啲，鴻運花園就舊啲嘅，咁啊睇下先嚇，104平方米，4房1廳1衛啊，夠晒大啦嚇，455萬啫。咁如果人多住咧，呢個好啊。不過再嚟嗱，呢個咧員村新街就係啱先咧，我哋經過嗰度啦，110萬34平方米。呢啲咪3萬蚊出頭咯，1平方米。好，仲未食到早餐嘅我咧，繼續喺度行下先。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？老字號嘅小食店就揾到啊，但係咧我真係見唔到有飲茶嘅地方。咁其實呢度市場都夠㗎，係咪先？即係我講要去飲茶嘅人都得夠㗎，但係咧真係見唔到喎。好嗱，我哋繼續行啦。面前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入去市場嗰個位置，我哋喺度穿翻過去，繼續行揾早餐食。咁如果實在揾唔到，我哋翻去雲貴麵鋪啦。嗱，冇地方飲茶啊，但係斬料檔啊真係夠多嘅喎。我大話，起碼見到3到4檔。嗱，呢度有一檔，前邊亦都有一檔最佳嘅。跟住呢度咧行前啲咁多遮住啊，仲有個大堂嘅，而且咧生意都非常之好嘅喎。你睇下大堂門口排隊排到湛江豉油雞20蚊半隻啊，脆皮燒鵝39蚊一斤㗎。咁啊前邊最佳咧都係好多人嘅。原來呢度咧又有個小市場嘅，咁但係同先頭員村市場裏邊比，咁啊梗係差得遠啦嚇。最佳食品啊，一碟碟喺度斬料咁嘅喎。好，咁我哋繼續喺呢度行啊！哇，呢度熱鬧嘅喎，
應該係市場嘅側邊嚟嘅，咁啊半戶外嘅，好狹窄嘅。呢度啊賣緊榴蓮啦，23個8一斤啊，咁啊再嚟呢邊啊賣雞蛋啦肯定價錢唔會貴係嘛？咁啊仲有桑葉啦、菠蘿啦，又有花生啦。呢邊咧就賣緊豬肉咯。哇！呢條路咧非常之狹窄。原來喺前邊咧嗰度入去就係市場嗰部分嚟嘅。好多人咧就喺度入市場嘅，原來係咁解。呢度咧入去就係市場，呢度入去咧就係超市，呢度咧就喺度掛緊啲牛肉啊，隔離又賣緊豬肉嘅。我哋穿翻市場出去啦嚇。如果我仲係後邊有路行嘅添，原來係咁嘅。我再穿翻市場出去啦，我哋啱先好似又未行過呢部分喎，嗱，仲有盤菜賣啦，隔離又賣燒臘㗎啦，嗰啲獅頭鵝啊、澄海碌鵝啦，兩檔都係嘅，幾大嚿。我哋亦都係時候要去揾嘢食啦。前邊呢度有一檔嘅，咁啊好多睇上去老街坊喺度食早餐㗎喎，係嘛？啲還是係打工仔咧。我哋行下先。佢哋呢度係食綠粉嘅，食麵嘅，都有老街坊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三環路啦，元村三環路啊，我哋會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，先頭咧往右轉咧就係元村新街咧，即係去市場嗰個方向咧。咁啊嚟到呢度咧，感覺又好似冇啱先二環路咁墟冚咁熱鬧嘅，唔知大家覺唔覺啊？咁啊係啱先嗰度係大路嚟㗎嘛，但係咧都係揾唔到有嘢食嘅。我對面就工商局啦，呢度啊賣緊蘭州拉麵啦，隔離就賣燒臘啦。咧反而呢一種咁樣嘅湘菜館啊、川菜館啊就十分之多。咁啊係佢哋朝頭早冇理由咁早開門嘅，係嘛？青椒炆甲魚啊，即係水魚啦嚇，水庫大魚頭啊，各種都有咯，仲有酸菜炒肉添。我哋又發現一個腸粉鋪啦，咁就係呢個啦。都多人嘅。咁啊，再嚟隔離呢個標記飯店咧，我就知道老字號嚟嘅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裝修好一般嗰種咧，標記飯店啊。如果個老婆中意咧，下次可以過嚟試下佢。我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咧我要咗一款腩麵啊，牛腩麵，咁啊連埋呢個收咗17蚊，咁啊麵係14蚊嘅。試下佢啲麵先咧。嗱，喺食麵之前咧，睇下牛腩夠多嘅喎，14蚊嚇。嗱，一嚿兩嚿，仲有嚿牛筋添，而且咧係呢種都夠肥嘅牛腩嚟嘅，唔係話好碎嗰種噶噃。咁嗱，我咧就去過佢哋基立夏道嗰間分店嘅。好老實講啦，有陣時仲係老城區咧，嗰度坐得會更為逼傑。咁啊，同埋咧就其實我當時嘅感覺都係咁嘅，服務態度就好一般。呢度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即使你係坐喺路邊食都好啦，感覺上咧坐得比嗰度都要舒服。咁至於服務態度方面更加唔使講啦嚇，呢度幾熱情嘅。嗱，啱先試過湯底啦，唔會太鹹。試埋啲麵，咁啊佢哋啲麵咧係好好食嘅。我喺社交平台見過咧，好多人評論都講雲貴路嗰間啊嚇，基立夏道嗰間啊嚇，冇乜必要喺鋪頭裏邊食，但係咧打包帶走麵咧係好值得打包嘅。既然啲麵講得咁好，又確實如此嘅。首先咧，佢係呢種銀絲麵嚟嘅，但係絕對唔會話有嗰種好硬啊、咬唔開嗰種感覺嘅。我啲牙渣到死㗎啦嚇，絕對冇，絕對冇。咁與此同時咧，佢又唔會話冇咬口，唔會話好似財福嗰啲咁腍嘅。咁因為
中意食歸中意食，但係財福嗰啲咧就真係好腍嘅，有時候可能有啲食客不是太喜歡嘅話咧，財福嗰種係接受唔到嘅，呢種咧就啱啱好嘅。通常咧你喺廣州啊食呢啲銀絲細麵咧，好少會用掛湯咧嚟形容佢個麵嘅，咁因為始終佢嗰啲麵咧唔會話好多湯汁可以入到去，因為唔係太軟啊嘛。但係佢哋咧係做到咁細咧，係真係可以做到掛湯，即係食落去咧，你係可以食到湯汁嗰啲味道咯，係真嘅。接落嚟試下牛腩啦，嗱，譬如呢一件咁，如果佢咧淨係得瘦呢一部分咧，唔會太好食。嗱，有埋肥係嘛？我諗咧呢嚿應該唔會令我失望。好腍好腍，非常之腍。好腍。調味各方面啊，亦都恰到好處，有味嘅。咁我認為咧，最好食嘅牛腩啊可能真係喺堅記長壽東路嗰間咧。咁佢呢度咧，當然同堅記仲有一段距離嘅。我講牛腩啊，咁但係堅記幾錢先係嘛？咁啊，另外仲有一間牛腩咧，你哋真係諗唔到喺邊？喺起義路咧，應該係南潮街裏邊有一間嘅，係我食咗好多年㗎啦，佢啲牛腩係做得好好嘅。咁啊，呢個咧同佢哋嗰兩間比仲失色少少，老實講嚇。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就到辣椒醬出場啦嚇。佢呢種辣椒醬咧，唔似話好辣椒油嗰種嘅喎嚇。大家睇下會唔會好辣咧？睇下接唔接受到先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我有佢啊嘛。係啊，我記得咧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啊嚇。以前好似啊亞洲汽水廠咧曾經喺呢度出現過嘅。咁你話而家即使佢個公司仲喺度都好咧，應該唔喺度生產嘅。但據說有一段時間係喺員村呢度生產嘅。嗱，辣椒醬試過辣，佢係好搶嗰種嘅。一嚟咧就辣喺前邊嘅，就唔算太香，但係就夠刺激。就唔似咧，我上一集咧咪去到同福西嗰度咧食到嗰個辣醬啊，佢係香口居多嘅，唔算太辣。呢個咧就夠刺激夠辣。咁啊配牛腩粉咧，呢個辣椒醬咧，我覺得係唔錯嘅。而且咧你有佢啊嘛，係咪？咁啊如果去到夏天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呢個配搭係唔錯嘅。你坐喺路邊，但係最好朝頭早啊，唔好正午咁樣曬瓜人啊嘛。落少少辣椒醬，因為通常到夏天咧冇咁胃口，咁樣食咧幾好。嗱，好啦，我又食飽飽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我覺得都係雲貴路嗰間好啲，講真嘅，真心嘅。不過嗰度就真係坐得冇咁舒服，唔叫冇咁舒服嘅，直頭冇環境啊，同埋態度差啲咯。喂，呢度呢兩樣好啲嘅，但係個麵底到個牛腩咧，都係冇我上次食到咁好嘅，呢個係真心話嚟。好，咁我哋員村呢集影片咧，亦都係時候要結束㗎啦。咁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